近年咧，中國嘅鏡頭的而且確係越嚟越進步啦。好多以前我哋嘅概念就係覺得中國鏡頭係手動對焦啦，又或者比較平啦，比較可能 quality 差啲啦，可能係會係比較渣，真係渣啲啦。因為冇辦法嘅，以前真係可能中國嘅鏡頭咧，佢哋冇一啲鏡片啦，冇啲光學技術咧去 support 啦，咁可能真係喺大家嘅印象中都係比較差啲嘅。咁但係自從某啲牌子出現之後咧，咁啊開始有啲慢慢改變，咁啊亦都係好多牌子好積極咁樣去做自動對焦，但係咧好多都係一個手動對焦嘅鏡頭，亦都係咧即係變焦咧，咁都係仲係手動對焦多嘅。咁尤其是我哋大家所見嘅國產鏡頭都自動對焦都係定焦啦，咁啊變焦鏡頭都係手動多啦。咁但係大家睇到條片嘅 title 都知道啦，冇錯，今日就係要講咧Tripod 嘅第一支又唔係世界上嘅中國第一支變焦嘅自動對焦鏡頭，咁就係呢支24-50-2.8啦。咁可以講少少啦，即係呢個 Tripod 嘅一啲古仔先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聽過佢嘅牌子，咁當然冇問題啦，大家認識啦。咁但係如果未聽過嘅話，我相信我相信大多數嘅觀眾可能都未聽嘅牌子。喂，乜鬼嘢嚟㗎 Tripod？好似以前某啲頻道、某啲 channel 有講佢啲定焦啊，話好靚咁樣。咁其實佢係乜嘢嚟咧？咁啊，如果比較拍片嘅人咧，反而會知道啲喎。咁咧，佢哋嘅牌子咧就係比較做得多啲咧，一個電影嘅鏡頭比較高端少少啦。可能大家聽哇，唔係喎，拍電影拍廣告邊會用國產鏡啊？咁其實咧，慢慢個時代都開始變啦，即係相機嘅市場都開始變多咗國產嘢啦。咁大家如果真係喺行內邊比較即係接觸多啲後生啦，又或者一啲唔同嘅即係中小型製作啦，咁其實去到好多時咧都多咗一啲叫做咧即係用國產嘅變焦嘅電影鏡。咁因為其實大家都知道，其實電影鏡本身就要好大支啦，即係如果變焦嘅話，即係好大支都有嘅。咁但係因為東正啦，即係個 Digital Film 咧，其實佢有啲咧細支啦，又啱呢個 Super 35啦，嘅鏡頭啦，甚至乎佢 Full Frame 都有嘅。咁好多電影鏡頭就已經係好成熟，咁亦都好多人會去買嚟用啦。好多劇組啦，即係或者係廣告啦，其實都有曾經用過。啲身邊朋友都有好多有，甚至乎嗰啲定焦仔啊，即係佢係一個叫做電影鏡啦，咁但係佢係一個細支啦，可能係 E mount 啦，可能 PL mount 啦，係好細支或者係變形鏡頭啦，咁佢哋都有做啦。咁其實已經係本身做鏡頭已經好成熟嘅。咁但係呢個就係啦，大家都仲係講緊咧手動對焦嘅。咁但係咧而家就係咧即係自動對焦出現啦。咁同大家講一講個 spec 啦。咁當然係24-50mm，咁啊光圈咧就2.8-22光圈，咁啊都係內變焦嘅，係冇錯，唔伸縮內變焦嘅。咁佢咧就係13組16片鏡片，2塊 ASPH 啦，3塊 ED 啦，同埋3塊 XR 嘅。最近對焦距離0.3米，咁啊 spec size 就係67mm。咁另外咧光圈要10片嘅。咁另外咧，亦都係有光圈環啦。最重點咧，個重量就係450克嘅。都俾埋兩個 MTF 圖啦，啲24mm啦，同埋50mm MTF 圖啦，俾大家去參考下啦。咁但係其實我自己都好耐冇去即係同大家研究呢啲所謂嘅 Sharpness 啦，又或者係MTF 圖啦。咁其實因為咧呢支鏡頭我自己試落咧，有好多地方都值得講嘅。咁第一樣嘢先啦，咁咧佢本身 E mount 嘅，咁我就自己咧因為仲慣 set 機啦，就轉翻 set mount 嚟用啦。咁大家如果係 E mount 嘅，就唔使擔心，直接用 E mount 就可以噶啦。咁啊亦都我 set 翻轉接上面咧都未試過咧發生問題。咁大致咁嘅轉接啦，俾大家咧一個都要講翻清楚先嘅。咁另外啦，即係見佢前面咧都係67mm啦，個鏡片咧亦都係見到有 coating 顏色綠綠地啦，亦都係好靚啦。咁亦都係裝埋個遮光罩俾大家 feel 下個感覺。咁呢支鏡頭咧，即係我自己覺得啦，個樣都幾似 Milo 睇得鏡啦。可以係我自己感覺錯嘅，咁但係都歡迎留言咧可以傾下。咁呢啲鏡頭啦，即係佢見佢橡膠圈啦，個設計啦，咁啊見到佢個光圈環嘅設計啦，咁樣成個感覺咧，即係我自己覺得都有少少嘅復古味道嘅，唔知大家又覺得點咧？咁另外呢啲鏡嘅重點當然就係24-50嘅時候，即係24-50啦，即係佢 zoom 嘅時候咧係唔會伸縮嘅，佢淨係會叫做鏡組移動嘅啫，咁方便翻一啲咧，即係大家咧唔中意伸縮鏡嘅朋友，咁呢個都係呢支鏡嘅賣點嚟㗎。
咁佢呢支鏡原生個 set mount 後面咧就會有一個 Type C 嘅接口俾大家升級 firmware 用嘅，咁大家就可以唔使另外再轉接翻個環咧，即係叫做升級啦，直接插 USB-C 線就得㗎。咁鏡身咧都有個 AF/MF 掣嘅，咁一個 function key 啦。另外咧就有一個可以 kick 同 de-kick 嘅光圈環啦。咁啊見到即係見自身就係即係24至52.8咁嘅 Type 嘅字樣啦。一個咧就係中間咧就係一個變焦環，咁就比較幼少少嘅。咁啊前面嗰個反而係先係對焦環，咁亦都可以使用對焦啦。咁亦都可以用翻自動對焦嘅。咁其中一樣嘢支鏡最深刻咧，就係佢個散景啊！大家睇到咧喺50mm 2.8之下咧，個薄 K 效果都幾圓嘅喎。咁我唔敢講話一定全圓啦，咁但係咧到邊位都係幾圓嘅，咁都係咧幾特別嘅一個，即係令到我覺得呢支鏡頭幾好嘅又。咁另外24都係咧，你見到咧喺近對焦嘅時候咧，個薄 K 效果依然都係非常之圓嘅，就算邊位都係好圓嘅。咁所以咧呢樣嘢都係我值得即係比較深刻嘅去講下地方嚟嘅。至於逆光效果啦，亦都有現代鏡嘅感覺，但係咧佢亦都保留翻呢一啲咧大家去嘅唔同嘅電影鏡。如果大家知道嘅話咧，都會盡量去保留翻一啲唔同嘅非日光嘅效果啦。咁令到咧即係有啲就叫做即係舊少少嘅感覺嘅。咁但係咧你亦都唔會話 fog 到咧完全睇唔到嘢。咁呢個都幾緊要啊，因為其實咧呢個非日光咧好多攝影師咧都會好重視嘅，即係拍片嘅時候。咁雖然咧即係呢支鏡係叫做相機鏡啦，唔係拍片鏡，但係咧，我覺得都俾大家睇下呢個效果，我都幾好嘅。因為其實如果佢真係 fog 得滯啦，或者還原翻個畫面嘅話咧，其實你個即係效果咧唔靚咧，都係唔得掂嘅。咁另外一就係逆光之下啦，去到整一啲微距效果啦，咁啊俾大家睇下效果。我自己覺得幾中意佢嗰個即係光感啊，即係光出嚟嘅感覺係唔知大家覺得點咧？咁雖然我冇嘅24-50嘅 Sony 或者係 Nikon 嗰支24-50喺手啦，咁但係咧攞翻支叫做2.8光圈啦，咁24-70嘅set 嘅2代啦，咁大家睇下大約個 size 嘅比較，因為其實咧24-70呢啲2代咧都係內變焦嘅，咁但係當然佢70mm啦，咁就冇得對比嘅，咁但係俾大家參考下個大細啦。咁至於 Sublux 嘅話咧，我輕輕地俾大家睇下，因為我都係近排就帶咗隻 Set Up 出去玩啦，咁啊基本上都冇用到啲高像素機啊，咁但係變咗係只可以俾大家參考下啦，咁啊唔係一個即係好高像素實際可以嘅，即係俾大家睇到個高像素效果，但係都俾大家參考下啦。咁大家其實咧我覺得睇相片咧，其實都係呢個參考啦。咁其實更多就係我自己去使用嘅感受啦。即係我自己覺得唔知大家有冇用過一啲手動嘅 zoom 鏡咧，即係國產咧。有陣時即係以前係真係比較會可能 contrast 大啲啦，可能會係即係冇咁 sharp 啦，跟住可能變形大啦。咁但係呢支鏡頭的而且確喺我試用之後咧，即係我會覺得比我想象中好嘅，因為以前聽呢支鏡頭咧，老實講，喂大佬啊，即係你24-50點解要咁出啊？咁我用完之後就開始明白，因為佢想要做輕啲啦，係啦，然後 quality 又唔好太差啦，因為始終佢都係做緊一個即係做開一個光學嘅工廠啊嘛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就係即係我自己試用之後，我覺得佢無論 quality 啦，一啲出嚟嘅成像啦、顏色啦，的而且確咧係令到我係有啲印象，即係令到佢喂唔差喎，國產嘅電zoom唔係電zoom，國產嘅 AF 鏡頭差啲講，國產嘅 AF 鏡頭都唔差喎。咁我自己試用落去之後咧，即係譬如佢，因為佢始終老實嘅，因為我轉接嘅，因為佢本身而家出係 E mount 啦，咁我轉接到 set mount 啦，咁我覺得大多數情況自動對焦冇問題嘅。咁如果大家係有興趣用 set 機嘅話咧，轉接大多數情況冇問題嘅，咁但係有陣時可能就會有少少對焦對多次啦，咁因為轉接可能係因為咁。但係如果大家用緊 E mount 嘅機或 Sony 機咧，咁其實就我相信冇乜大問題，因為始終都原生 mount 會好啲啦。咁你話至於佢老實成像，咁大家都可以睇到相片啦。
又或者我哋嘅即係出嚟嘅成像啦、顏色啦、景深啦，其實我都覺得幾好嘅。同埋佢有一種感覺咧，有一啲嘅譬如原裝鏡頭會俾唔到嘅，譬如一啲逆光時候嘅感覺啦，佢會有少少似翻即係少少電影感。雖然呢個電影感呢個字係好敏感嘅，即係好多人會鬧嘅。但係的而且確喺一啲光滲入嚟啦、背光啦，的而且確佢有啲氛圍嘅氛圍感嘅。但係我就唔講電影感啦，講氛圍感啦。但係冇鬧我啊。咁大家睇完之後睇下有咩意見咯。即係覺得喂Tripod 呢個出呢支鏡頭，但係大家覺得個售價啦，咁或者個 size 啦、重量啦、quality 啊點咧，都可以歡迎下面留言一齊傾下。我覺得係歡迎一齊討論，因為我都想知道大家點樣睇呢支鏡頭，因為其實初初我相信就算我又好啦，好多 YouTuber 都好啦，都會講呢支鏡頭比較困難，就係因為 Sony 都會有支24-50，咁但係就係當然啦，即係價錢唔一樣啦，廠唔一樣啦，成像唔一樣啦，咩都唔一樣。咁先唔好講對比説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如果淨係講呢支鏡頭嘅話，即係大家覺得點咧？即係如果一支算係輕鏡頭啦，2.8光圈啦，成像 OK 啦，即係都全部都合格喎，我覺得全部都幾好喎。咁我覺得就等翻售價啦，跟住睇下售價大家接唔接受啦。即係如果你覺得售價都 OK 咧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另外就係佢嘅賣點就係咧，因為佢內變焦咧，佢 zoom 係唔會變化嘅，佢係入邊變化嘅。咁所以呢個我覺得都係佢其中一個賣點啦。即係我覺得輕啦，跟住佢嘅 quality OK 啦，咁然後佢嘅 zoom 就係即係叫做內變焦啦。咁呢幾個都係佢嘅賣點嚟嘅。咁我覺得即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，都要睇翻，喂，咁佢而家啲賣點啱唔啱自己咧？係咪先？咁你啱自己咪 OK 咯。你話你唔啱自己嘅，我用翻自己 set 嘅，我用翻原廠 Sony 都其實冇問題嘅。咁但係叫做開始俾一個選擇，叫做國產嘅第一支自動對焦嘅 zoom 嘅，都會係一個好事嚟嘅。咁希望大家今日中意條片啦，記得 like 咁 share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。咁有咩意見下面留言俾我哋啦，一齊傾下啦。咁我最記得就係有人就話，喂，點解你拍片都仲要叫人一齊留言咧？咁梗係要叫人一齊留言啦。咁除咗戰勝呢個演算法之外，就係大家有交流，有即係你講一句，我講一句，大家先至會有唔同嘅意見，有進步噶嘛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就係希望大家留言一齊傾下呢支鏡頭，傾下我條片都係可以嘅。咁希望今日大家中意條片啦。咁我哋下一次再揾更多新嘅鏡頭同大家試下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